特別係到咗夜晚，完全係好似變咗第二個人咁樣，食都停唔到口嘅。但係今日我可以好自豪咁同大家講，我揾到個方法，唔需要靠意志力，又唔需要靠節食，而係靠一啲好簡單嘅小改變。Hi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想同大家 share 一個比較 personal 嘅故事。咁我係一個好中意健美運動嘅女仔啦，但係其實我曾經同大家都一樣喺節日期間咧係失控咁樣去食嘢嘅，特別係到咗夜晚，完全係好似變咗第二個人咁樣，食都停唔到口嘅。我記得最誇張嘅一次咧，就係喺2年前啦，啱啱雖然比賽完咁啊，但係都有一段時間㗎啦。咁喺聖誕節嘅時候咧，嗰個星期咧重咗成12磅啊！咁其實係脹到個人啲褲都着唔落，我對自己嗰陣時好失望啦，就特別係唔想望鏡啦。見到個鏡嘅時候，都會問自己點解我咁都控制唔到自己嘅？點解我咁冇自制能力嘅？點解比賽都比到啦？但係一到呢啲關鍵嘅日子咧，就會係食到停唔到口咧，又令到自己咁辛苦咧，又消化唔到。但係今日我可以好自豪咁同大家講，我揾到個方法，唔需要靠意志力，又唔需要靠節食，而係靠一啲好簡單嘅小改變。其實係我哋嘅觀念改變嘅。第一樣嘢就係我學識咗點樣去享受食物啦。其實轉念啲係發生喺忽然間嘅一個晚上嘅。我記得咧當時我就準備咗1包1 kilo 嘅雜果仁啦，仲係鹽味嘅添。跟住就喺度睇 Netflix 啦。跟住睇下咧，我發現已經成包冇晒嘅。但係其實我唔知自己食咗啲乜嘢咁樣嘅感覺，好似冇食過嘢啫，就係不停咁樣去食咁樣，個口喺度喐咯，但係其實我個腦唔係喺度食緊嘢，我係睇緊嘢嘅。其實嗰一刻我突然間咧醒覺咧，我好似盲目咁樣食嘢，完全係冇享受過食物帶俾我嘅嗰種體驗咯。我淨係專注喺咗外邊，但係冇理會到我而家正喺度食緊嘢。我決定做一個實驗啦，就係下一次食嘢嘅時候咧，我要非常之專注。我記得第一次食嘅時候咧，我就係揀咗一粒黑提子嘅，我將個手機咧就放咗喺個櫃桶入邊，仲要閂埋咗佢添。然後咧就慢慢望呢粒提子啦，觀察粒提子嘅顏色。其實佢唔係黑色嘅喎。然後我聞下佢係一個咩味道啦，然後先至慢慢食。我係冇剝皮，所以我知道佢皮好厚。我將嗰粒提子咧擺到落口唇嘅時候咧，我用個牙齒嚟咬佢啦，啲汁咧喺個頂嗰度飛出嚟。然之後咧個味蕾就開始感覺到佢甜味啦，有少少澀味啦，然之後有啲甘味啦，其實全部都好清晰嘅。最重要嘅係咧，我其實食咗一粒之後，我都已經覺得好滿足，因為其實我真係 taste 到嗰粒提子係有啲咩味同埋質感啊。當個提子咧喺個口腔嘅舌頭前、中、後同埋牙齒嘅位置唔同嘅時候，其實佢帶俾我嘅感覺咧係有唔同喎。第二樣嘢咧就係慢食啦，其實可以講呢樣嘢都改變咗我人生幾多。學識咗專注食嘢之後，我開始留意到自己食嘢嘅速度咧係非常之快嘅，甚至快到咧係5分鐘就已經食完一餐飯嘅啦。因為我真係特登計過時嘅，同埋咧我相信好多香港人或者喺 city 裏邊生活嘅人咧係都好接近呢種節奏啊。咁所以其實大家都係食嘢嘅時候都係冇滿足過咯，同埋個胃咧其實係好辛苦，可能大家唔知會唔會有經常有胃氣，因為我之前好勁嘅胃氣，因為消化唔到啊。雖然我都知道放慢食嘢咧係有助我個胃部咧係 send 啲 signal 咧去我嘅腦袋嗰度，話俾我嘅腦袋聽，其實我係飽噶啦，但係都係欠缺咗一種方法。咁我就之前睇咗一本書，咁佢就介紹咧每一啖咧都要咬25下嘅。一開頭嘅時候其實係好難嘅，因為個心裏邊都係諗下快啲食啦，即係嗰種好唔暢快嗰種感覺，因為我慣咗啊嘛。咁我就當刻冇理會到呢一個聲音啦，就係問翻自己，我喺度做緊咩啊？其實我喺度食嘢啫嘛。咁我咪繼續食咯，同埋咧每一啖之間咧，我都會放低我嘅筷子，即係刀叉嘅。原來慢慢繼續咁樣做之後咧，有啲神奇嘅效果出咗嚟，就係我開始感覺到我飽啊，感覺到我個胃有啲飽足感。好似啱啱講啦，雖然我都知道胃部咧 send 嗰個荷爾蒙嘅 signal 去到我哋嘅腦部，話俾我哋嘅腦聽係飽，係需要10至20分鐘嘅時間。但我以前成日都係食到好飽先至停嘅，因為
我根本唔知咩叫7分飽，我一係就食得好飽。咁因為而家有專心咁數住每一啖嘅食物咧，都咀嚼25下先至吞啦，同擺低個餐具。咁我可以喺食到7分飽嘅時候咧，個身體就會你都有啲飽啦咁樣。嗰種體會其實係好奇妙咯。第3樣嘢咧，就係我學識咗點樣同自己嘅身體相處啦，同自己嘅情緒相處啦。我記得有一晚咧，我係好晏先翻到屋企，因為做嘢晏咗，咁就覺得好肚餓，但係其實都宵夜嘅時間啦，真係11點幾。但係我身體同我講：喂，你唔食嘢，咁我瞓唔着㗎喎。咁我好驚啊嗰下，因為我好怕瞓唔到。咁跟住我突然間睇完嗰本書，有一句説話就出咗嚟，就係話其實係咪因為你太攰咧？因為我哋個腦係好難分得清你攰啊、壓力大啊，定係真係肚餓嘅嗰個信號嘅。有陣時都俾自己個腦呃咗。咁好啦，咁我就去飲咗一杯暖水，咁就沖涼、洗面，跟住準備瞓覺咁樣。突然間嗰個肚餓感就冇咗喎，咁啊搭落床咁啊瞓咗啦。咁我先體會到咧，我成日都會覺得自己係好肚餓，但係原來其實真係純粹係攰，係需要休息，需要瞓覺。有陣時可能係純粹口渴啊，或者係好悶啊，或者係嗰種面對生活嘅嗰種壓力，而令到我個身體話俾我聽，我餓啦，我需要啲能量嚟補充面對呢一啲嘅境況啊。經過嗰一次嘅體會啦，我就開始分辨到幾時真係肚餓，同埋身體俾我嘅感覺啦。因為真係肚餓嘅時候咧，個胃真係會有嗰種打鼓嘅聲音嘅。但係情緒性嘅肚餓咧，係突然間咧會有一種好想食某一種食物嘅諗法啦，而且係突如其來，你覺得係我好想食，好肚餓啦咁樣嘅感覺。第4樣嘢咧，就係我放低咗對食物嘅標籤啦。我以前咧對食物其實有一種好強烈嘅道德批判感嘅，認為咧呢個深綠色嘅蔬菜就係好好啦，炸嘅咧就係好壞啦。食咗啲壞嘅嘢咧，我就係內疚到會死嘅，即係都會同自己講：唉，你又食咗呢啲嘢啦，你又衰咗啦。跟住然之後咧就會諗翻：唉，反正你衰咗啦，繼續食。咁啊食到唔會停噶啦，跟住就變咗暴食。其實改變對食物嗰種道德觀咧，我係同一個朋友一次對話嘅反思嚟嘅。咁我就同嗰個朋友咧去講翻我嘅煩惱啦。咁我朋友其實純粹問咗我一個問題，佢話：咁如果你個 best friend 食咗一塊蛋糕，咁你會唔會鬧你嘅 best friend 食咗個蛋糕好衰咧？咁我就即刻答佢：梗係唔會啦！我見到我 best friend 食到個蛋糕咁開心，我戥佢開心添啦。雖然我唔會食咁樣，跟住佢就同我講：咁啊係咯，咁點解你要鬧你自己啊？咁突然間嗰下我好 shock 嘅，翻到嚟屋企我就做咗啲思想工作。咁我開始嘗試用，其實自己都係自己嘅 best friend 啦，由出生到去死亡都係呢一個 body 陪伴我嘅。當我食嗰啲 so called 唔健康嘅，例如加工食品啦，咁我都會同自己講 it's okay，一次半次唔會有咩問題嘅。咁其實最緊要係整體嘅平衡啦。咁第5個嘅小改變咧，就係我學識咗點樣去用一個選擇嘅藝術啦。咁我將我以前咧將食物分成好同壞嘅，就轉變成咗係好朋友同埋 hi bye friend 啦。咁好朋友嗰啲食物咧係會令到我自我感覺良好嘅，同埋都感覺上係健康啲，例如綠色嘅蔬菜啊、圓形嘅食物啊、圓形嘅肉類啊、冇加工啊。咁 hi bye friend 咧係偶爾見下嘅啫嘛，咁唔係即係經常都會接觸到嘅食物嚟嘅。咁你見到 hi bye friend 話明 hi bye friend 嘛，你都會同佢 say 翻 hi 同 bye 啦。咁我唔會去避開呢啲 hi bye friend，咁我同自己咁樣講，咁就會聰明咁樣選擇呢2類嘅食物啦，攞平衡啦。第
6個小改變咧就係正面嘅飲食啦。咁最深刻嘅改變咧，其實就係正面嘅飲食。有一日我決定咗係非常之專心咁去食飯啦。咁咧除咗係將我嘅電話擺咗落去櫃桶之外，我亦都有同我嘅屋企人講我想自己一個食飯啊。如果你哋想同我傾偈嘅話咧，我食完飯之後再同你哋傾啦。咁其實嗰餐飯我都真係食咗成個鐘，係完全冇受過任何嘅干擾，我 fully focus 咧係喺嗰個食飯嘅 moment 入邊。咁我真正感受到食物裏邊每一個細節啦，佢嘅 texture 啦，佢嘅顏色啦，佢嘅味道啦，甚至係我對呢種食物嘅身體嘅反應。咁當我咧係進入呢一個正念嘅飲食之後啦，我發現其實係身體咧所需要嘅食物嘅數量咧冇想象中咁多，而且個滿足感其實係大好多嘅。咁呢個食物嘅體驗咧，亦都係幫助到我改變我同我食物嘅關係。咁分享完呢個旅程啦，咁其實都係想同大家去講翻改變咧，就真係唔係一朝一夕嘅事嚟嘅。我都係用咗超過1年嘅時間啦，去改變自己舊有嘅嗰種習慣同埋思維。咁其實最重要就係對自己俾翻個耐性自己，唔好期望自己即係一下子就係好完美啦。即使你曾經係完美嘅，但係因為生活上面嘅變化啦，咁其實自己都要 adjust 一下嘅。如果大家都係想開始去呢一段改變嘅旅程嘅話咧，我鼓勵大家選擇一個比較吸引你嘅方法。但係記住，其實改變習慣係非常之困難嘅。每一個小嘅改變其實都係一個進步，每一次嘅嘗試咧都係好值得嘅。咁喺呢啲節日咧，我哋就一齊創造一個新嘅可能，既享受美食，同時又愛惜自己嘅身體同埋心靈。我相信你哋做得到，因為我做得到，你哋都做得到。控制節日暴食其實係好簡單，咁我嘅生活歷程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短片嘅話，請撳下邊嘅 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同埋咧 share 俾你覺得身邊有需要知道嘅朋友。我哋下次見啦！